又到開火車站啦，係時候返屋企啦。火車站個時間表。第一日嚟 Butterworth，我係用 ETS 啦，所以感覺都唔錯咯，亦都唔會 delay 啦。從松埃布路嘅 KTM 站到 Butterworth 嘅站都係準時到達啦。今日呢，我係從 Butterworth 返去松埃布路嘅 KTM 站啦，然後再用MRT 從松埃布路嘅站返去瓜沙丹灣沙拿啦，要體驗下呢個ETS 同埋 MRT 嘅體驗係如何啦。片尾嘅時候，我有一個圖表嚟比較時間同埋費用啦。北海 KTM 站坐 ETS 返去啦。入閘，都好多人啊！呢一處都有飲水機啦，所以都唔錯下啦。呢個站就比較細啦，唔係講好大。火車到開啦，但係嗰啲乘客出緊關，OK， 出緊火車出閘，排到好長喎。所以係等呢啲乘客呢出開後呢，我哋先至可以入火車啦。個人龍都幾長下啦。其實呢個火車站呢係需要擴大啦，人潮一直增加，所以去 expansion。其實另一個主要問題呢就係呢個閘口啦，呢個閘口嘅 counter 唔夠多啦。如果係夠多嘅話，係唔會有事咯，唔會咁塞啦。好多人啊！雖然嗰啲人上晒嚟啦，但係我哋都係等嗰個火車清潔啊，做晒清潔嘅過後呢，我哋淨可以上咯，係咁嘅情況啦。終於開啦，可以落啦。佢冇電梯啊，所以我慢慢落啊。如果係老人家嘅話，就比較辛苦咯，坐 lift 落咯。頭先後邊嗰度有一個 lift 咯，可以坐 lift 直接落咯。如果係老人家嘅話，呢個站呢已經起咗好多年啦。其實政府應該申請嚟擴展啦。因為而家增加開一條線啦，響柔佛 JB 通落直通去北部啊，你可以想象嗰啲人潮係多開好多咯，所以應該係愛改進啦。
我嘅係思倉呢就係直行，好多人排隊上樓梯啊！所以佢哋三媽行啊，全部人行喺一邊，我呢就行嚟呢邊啦，冇塞人啦。所以啊，由樓梯落嚟去 C 倉、B 倉、A 倉都可以行一段路啊！嗰個樓梯唔係響嗰個火車嘅中間。啊 ，C 倉喺度啦，排隊入。清潔緊啦，應該，所以仲未可以上火車啦。時間呢，而家係4:06，佢應該係4:05已經開始行車啦。冇所謂啦，耐心等啦，唔趕時間。因為搭火車而家嚟講都係好方便啦，唔使揸車，揸車而家好塞車啊，南北大道。OK， 我嘅座位係11A 啊。係呢個位啦。好可惜，我呢個位又係撞豬頭啦。啊，雖然撞豬頭都係仲可以睇到少少風景啦。窗口好朦啊，好多灰塵。一開出嚟，嚇我一跳，好難踩嘅。出發啦！要去 KL 啦。Camera to capture the water. Don't camera link. This is camera link. Enjoy it. Mind your step. 唔需要揸車，真係好啊，好方便啊！坐BTS，冇人會咁攰咯。啊，跟住我可以坐 MRT 去瓜沙丹曼沙拉嘅站攞我個車啦，就返屋企啦。呢個站呢，就比 Butterworth 嘅 Terminal
大好多啊！嗰、個Butterworth 嗰個站咧，真係愛改進啦，去加大啦。OK， 如果唔加大嘅話，真係好塞啊，會延遲咯，班次咯。OK。其實呢個時候咧，正係差唔多高峰時段嘅尾段啦。希望個班車冇咁多人啦。呢個時候真係好多人放工，坐 MRT 返屋企啦。好多人都喺中埃布路站出啦，你睇下嗰啲人潮。嚟到呢度咧，你係去嗰個，我係去嗰個瓜沙德曼沙拉嘅 platform 啦 ，platform 2啊。雖然係唔使揸車啦，但係講真都係有啲攰啦。有做跑步完，跟住又去做工，做完工跟住坐火車返嚟 KL， 講唔攰真係冇可能啦。而家等車到啦，2分鐘個車就到啦，等下啦。呢個 MRT 咧，佢有嗰個車廂咧係俾 ladies 嘅，俾女士用嘅，所以都好啦，男女分開咁樣，對女性嚟講比較安全啦。呢個站都幾乾淨啦，遠處可以睇到嗰個 MRT 嚟緊啦。所以咧，呢個站上咧就松埃布路站啦，跟住我過2個站正到瓜沙德曼沙拉，我嘅車就係泊喺瓜沙德曼沙拉嘅卡巴嗰度啦。唔會好多人咯，好空啊！因為瓜沙德曼沙拉佢仲係一個好新嘅 township 啦，所以暫時仲未有好多嘅人住嗰度咯。亦都有可能啦，已經接近8點啦。呢個時候，所以應該好多上班嘅人已經返到屋企啦。到站啦，落去攞我嘅車啦。坐電梯落啦，因為呢個係最高一層啦。比較快啲，啱啱好電梯到啊！好快，一下到啦！攞我個卡出嚟先。呢個就係點樣搭 LRT， 跟住坐 ETS 上 Butterworth 啦，唔需要揸車啦，時間大概差唔多一樣吧，多少少啦其實 ，OK， 所以好方便咯。呢個
停車嘅地方咧，將來佢會起multi-story 嘅停車場咯。其實呢個停車場係 open 嘅停車場嘅，日曬雨淋咯，你嘅車。其實咧係真係好滿意咯。用 MRT 跟住用ETS 上邊咧公幹啦，比較起揸車人冇咁攰咯。響 ETS 入邊咧你可以做其他嘢，或者你可以休息瞓覺，就呢個係一個時間係稍微長少少啦。如果比較揸車嘅話，揸車落Butterworth嘅話都係3粒鐘半啦。如果唔停嘅話係3粒鐘半啦。如果停，但係你肯定係停嘅，休息下飲下水、屙尿都係4粒鐘咁咯。所以如果係比較嘅話，坐 ETS 淨係 ETS 都係4粒鐘咯。所以搭嗰個 MRT 過嚟可以大概5分鐘左右啦。到攞我車咯，從我攞我車返我屋企大概20分鐘啦。所以時間上嘅差別就喺呢度啦。呢個呢就係時間同埋費用比較嘅表啦。我買呢個 ETS 嘅費用呢就比較高啦，100幾。如果你愛 budget 嘅話係83 ringgit 啦。如果你可以買到比較平嘅 ETS 票，比如話83 ringgit 嘅話，兩邊嘅費用比較起嚟係差唔多一樣咯。係時間嘅話，坐 ETS 係多少少啦。OK 啦，就到此為止啦。下個視頻見啦。Thank you。